早晨咁多位 ，Ellie 今日帶大家嚟到 Richmond 區 Twickenham Square 開箱我身後嘅4房永久產權屋仔。倫敦揾屋仔咧，真係難之又難。要揾全新喺靚區嘅屋仔咧，就簡直係罕有。我哋身後咧有30間嘅屋仔咧，已經賣出20間啦，仲有10間。如果大家都揾緊喺 Richmond 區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叫做 Twickenham。多再講多次先。Twickenham 可能對於某啲唔係好熟英國啊或者倫敦嘅朋友就可能有啲難讀嘅，同屬於 Richmond 行政區。佢嘅好處咧就係佢去到倫敦一區咧，淨係需要20零分鐘火車嘅啫，非常之快。由我哋屋苑咧行到去個火車站咧，亦都係7分鐘，所以完全咧可以係步行範圍內。身後咧呢啲係永久產權屋仔，而且係 London Square 出品，所以咧係 high spec、high quality、好正 craftsmanship 嘅一個建築嚟嘅，品質非常之好嘅靚屋。說時遲那時快，今日咧要同大家開箱咧 Twickenham Square 呢一間4房1700尺嘅 townhouse。睇翻上一段片咧，都係幾個月前嘅啫。咁嗰陣時啱啱開盤咧，就未有嘢睇。不過咧都好恭喜咧咁多位嘅準業主啦，咁佢哋就睇住 floor plan 買咗啦。所以今日咧除咗係要介紹最後一個壓軸10間嘅3房屋咧1200幾尺嘅選擇之外咧，亦都係咧去俾咁多位嘅買家開箱睇一睇咧佢嘅示範單位咩樣㗎啦。入到嚟嘅感覺都係 brand 㗎啦，襯得起呢一個地段啦。Come on in。入到嚟廳嘅位置咧，唔係話好巨型㗎啦，因為佢都係一個好 cosy 嘅一個 layout。但係呢一個 bay window 咧，的確係好唔錯，我好中意。而且咧，佢呢個裝修就做咗一個小嘅 sofa 就喺呢一個位啦。咁所以咧，睇下書啊，飲下咖啡啊，或者咁坐喺度攤唞下，因為個正嘅地方，你呢度望過去咧係睇晒成屋嘅。由 bay window 開始望過嚟就係廳啦，一路嘅 logistic 好正，延伸到去廚房啦，同埋你食飯位置。食飯呢個位置咧，輕輕唔係好大下嘅啫，大家 feel 到咧，其實你擺晒啲 cushion 都唔知點塞到個人落嚟。不過你一定咧就會好 appreciate 咧佢呢個 kitchen island 嘅位置㗎啦。咁喺個 space 嚟講，我覺得佢叫做咩咧？係咪呢嚿嘢太大咧？你覺得？即係可能可以窄翻少少或者近翻少少，咁可能咧留翻多啲位俾食飯個位可能會好啲。呢度咧少少一個可以再 improve 嘅地方啦。美感上嘅話咧就真係滿分㗎啦。上高其實佢哋個櫥櫃就唔係話去到頂嘅，然而咧都多嘅櫃嚟講，打開咧 OK 心，擺到下嘢嘅，真係好靚。不過望下呢個 Corian 嘅台面啦，呢度仲會有個儲物嘅位置啦，係要高人先可以攞得到㗎啦。我哋係應該 impossible 一定要擔凳啦。下低嗰個有位嘅，就係可以擺下啲 oven 撐啦。oven microwave oven 同埋咧呢個 wine cooler 都係做好咗 ，wine cooler 都係 Siemens 嘅喎 ，OK 喎。特別同大家咧睇睇就係呢邊啦。嗱，雪櫃位隔離咧仲有啲 storage 位嘅，係咪都 OK 啊？呢個位係咪好靚啊？英國咧好中意有啲陶瓷班㗎嘛，如果你自己手做啲陶瓷，我哋做 decoration 咧，呢個就非常之唔錯啦。好，轉翻過嚟咧，喺個 island 呢邊咧就裝咗啲櫃桶位置嗱。下底仲有2個大櫃桶，哇，滿意啊！呢2個櫃桶就真係正啦，因為我哋啲 oven 撐咧都係要喺一個亂咁塞落去嘅狀態之下。呢嚿嘢又幾得意喎！嗱，呢嚿嘢本身我覺得唔係話特別好夠靚咯，都唔係都 OK 喎。但係咧，哇，呢個幾正喎！呢個小嘅 pantry 仔，唔錯唔錯，可以咧賣點心推車仔啦。
如果我住喺呢一度嘅話，我應該會好想咧請啲朋友過嚟，尤其是天氣好嘅時候。你諗下，呢個係 by folding door 嘛？你如果打開咗佢接門啦，哇！你一望出嚟，雖然唔係個花園巨大啊嚇，但係咧係 hosting 嘅好正。我中意咧請啲朋友翻嚟啦，有啲小朋友啦，咁咿哇鬼叫啦，好多嘢食啦，咁就好開心啦。倫敦 summertime 嘅吸引之處咧就喺呢度，而冬天咧通常個 garden 都係得個望字嘅啫。garden 咧就鋪咗 patio 啦，咁亦都鋪咗草坯，然之後咧就有個 fence 後面咧，你見到嗰啲樹其實係對面本身嗰啲舊屋嘅 garden 嚟嘅，咁就唔關你事啊。呢一笪嘅屋咧，全部都係向南嘅 garden 嚟嘅 garden，就會去到對面屋嘅 garden，然之後先去到對面屋，所以你嘅感覺咧就唔係話咁近啦。好靚啊！呢條樓梯，望下啲 detail 過嚟啊，佢唔係一碌碌咁簡單噶，佢 twist 咗噶，見唔見到啊？好靚啊，好大喎，個 WC 過嚟。嗱，有個鏡櫃喺度啦，哇，好暖，毛巾暖架，好闊下噶呢個位，樓梯底啦，但係你睇望下，係咪啊？舒服噶喎，唔係話真係好似細 A 咁匿入去嗰種咯，幾正喎。因為始終你有好多朋友過嚟咧，你都唔希望你嘅客廁係太過失禮啦，太細粒啦咁。呢個牆紙佢唔係 standard 嘅，因為其實我未必好中意，但係佢哋好中意係客廁加啲好勁嘅牆紙喺裏邊，出面都係比較上 neutral 咧。一入到去個廁所會有一啲 visual impact。好正啊！哇，樓底夠高，所以感覺好大。個 rain shower 幾高，鏡櫃都好靚，輕輕有少少灰灰地嘅桃木色，即係再低調啲嘅感覺。嗰個顏色再 modern 啲 ，subtle 啲，好靚啊 ！Nice，呢個位好正嗬，個顏色嘅配搭。淺淺地色嘅 carpet，個 carpet 咧，你就咁摸落去可能唔中意，但係其實好好打理嘅，因為佢係完全係超短毛嗰種。跟住配搭呢一趟樓梯，呢趟樓梯係 signature，冇得輸，呢個真係靚，冇嘢講，其他全部都係簡約就得啦。哦，個窗門兩邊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standard double。都好大下，你見到呢度咧可以擺到一張 occasional chair。你如果係擺個按摩椅，其實都夠嘅呢個位。出到去咧就望到我哋嘅屋苑裏邊啦。呢度咧就有間細房，細嘅單人房或者係 BB 房或者係書房。其實你如果係擺單人床 OK 嘅，雙人床就係你要係拍呢邊啦，其實都擺到嘅，但係單邊，跟住嗰邊其實都夠位可以擺衣櫃嘅。如果你想擺雙人床俾小朋友啦。入主人房之前咧，睇埋呢間先，因為全屋地暖嘅，咁你見到個 box 咧，裏面就係一啲地暖管啦。主人房，我中意呢幅畫，唔關呢間屋事，佢呢幅畫好靚，我中意。呢度咧，佢有個 recess 位入咗去嘅，咁你可以擺衣櫃啦，咁佢擺咗個好 iconic 有少少 vintage 嘅衣櫃去配襯翻佢其他嘅家私啦。咁呢個 designer 我哋都可以介紹俾你嘅，如果你中意佢嘅風格啦。如果俾我嘅話咧，我就會度身訂做，咁做一個衣櫃啦。咁因為成個位其實 exactly 佢擺衣櫃個位係好 perfect 嘅，咁但我哋都有做櫃公司咧，可以介紹俾你啦。跟住呢一對門咧就會係 ensuite 嘅位置，咁我覺得咧佢間房一定夠大啦，因為佢除咗係呢一張床之外咧，仲擺咗個 bench 喺呢一度啦，簡直就係夢寐以求嘅主人房應該要有嘅必備單品。呢一張 sofa 咧，我從來都唔知我嚟做乜嘅，但係咧擺喺呢度咧真係好舒服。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其實呢張嘢你最主要係愛做乜咧？擺嘢。如果係真正一間屋裏邊咧，應該有好多人都係擺咗好多衫喺上高。ensuite唔係好大嘅，啱啱好。淋浴間係靚，夠樓底高，重點樓底高。鏡櫃呢個我略嫌佢可以再 fancy 少少啦，即係好似我之前睇 Persil Stream 嗰啲咧，就真係哇夠晒靚，好似酒店嗰啲。呢個可能平凡啲下 ，OK。但係佢嘅樓底非常高，合格啦。天窗。好光猛，熄咗燈一樣舒服。天窗嘅好處係慳電，
喺我哋而家上到去咧最高呢一層啦，咁就有3個部分嘅，一個係 study 一個細嘅書房啦，另外一個係一個 standard double 啦，再加上後面呢一個咧就係洗衣房。洗衣房咧都係可以叫當雜物房啦，因為其實佢開多層咧就係佢個 loft。個 loft 嘅好處咧，即係呢啲 townhouse 係你頂嗰度有啲好垃圾嘅嘢，或者可能洗衫啊或者水缸呢啲嘢，全部都可以擺晒喺呢一個位置啦。咁你見到好大，下底咧呢度仲有啲門仔咧，其實應該就係個 loft 一啲可能擺嘢嘅位置啦。呢個咧就係你個 underfloor heating 啦，咁呢度仲可以擺下呢啲垃圾嘢啊，咁全部。特別咧想講講咧就係呢個 ventilation 嘅部分啦，就係你全屋換風嘅，係將你啲污濁空氣抽出去，跟住將啲鮮風抽翻入嚟。咁呢嚿嘢咧都幾有用嘅。如此類推，咁呢個大家可能認得出啦，係乜嘢？咁就係你個 solar panel 啦，9個嘅 device 喺呢一度。搬入屋嘅時候啦，發展商咧亦都會俾你一個 home demo 嘅，咁會教你點樣去用你間屋。除咗係靚唔靚嘅部分之外咧，其實 practical 嘅部分咧，我哋都會協助你嘅。咁我哋睇下呢一間房啦。呢間房咧，我覺得佢光猛到不得之了。雖然樓底咧冇樓下咁高啦，但係因為佢呢度有一個 corner 嘅大窗。咁點解會有 corner 大窗咧？大家過嚟望下啦。佢呢度仲有個露台仔喎，呢個咧超迷你露台仔，其實都有啲用嘅，唞下氣啊，或者夜晚可能飲兩杯啊，或者甚至可能有啲朋友仔可能會抽煙啊等等咧，或者望住你個屋苑唞唞氣咧，都係一個唔錯嘅位置。不過真係好迷你嘅啫喎，你見到就咁大個嘅啫。咁呢個窗就有好處喎，因為佢入嚟咧係打斜，咁所以咧入到嚟個 corner 咧，你就會發現好似兩個窗上到嚟呢邊幾好啊，有個窿咁樣。呢度佢個床架整咗個窿我嚟開燈正，哦，好光猛係咪啊？出面冇陽光咁滯嘅其實。咦，你見到飛機嘛？你望下過嚟。頭先我哋咪講到飛機嘅，你喺屋裏邊就聽唔到，你出面都唔係太過知喎。OK，睇埋過去咯喎。哦，呢間係主人房啦，好靚啊！洗手間喺呢度，跟住就有兩邊嘅衣櫃。個衣櫃顏色我都好中意啊，我中意佢哋啲 taste。London Square，I love you。我中意佢哋啲顏色嘅處理，佢 specification 啱啱 spot on。因為有一啲嘅發展商可能譬如好似當中東發展商咧，佢中意 bling bling 咁樣啦嚇。你係覺得佢靚，但係唔啱心水。London Square 嘅裝修好啱我心水，我就係中意呢種，即係呢種好似 Instagram 嘅 grey 咁樣啦。呢啲顏色係啱啱好 timeless， 好 classic， 好 elegant， 但係一啲都唔老。非常之好，一路去到頂，所以你發現咧都擺到係嘅男仔，跟住呢邊女仔，佢擺晒啲靚衫喺度。好襯我嘅呢件嘢，夠唔夠大咧？就梗係唔夠大啦，但係 OK 啦，可以霸佔埋對面。哇！頭先仲嫌人哋個洗手間夠細，頭先嗰間都唔係主人房，你睇下個 standalone bathtub 喺呢度。而家呢個鏡櫃啊大翻好多啦，咁啊似樣啦，再配埋咧佢係乾濕分離啦，淋浴間咧就喺呢邊，咁啊真係唔錯啦呢個。以為睇完咧係未睇完嘅，仲有一個 mini version 嘅書房仔。好窄嘅呢張台，度身訂做一個 L 字型，但係都幾啱做呢個自閉房。其實辦公自閉房1樓。非常建議大家咧過嚟現場睇樓，可以欣賞下 London Square 嘅品味同埋設計，佢 share 到我自己好中意嗰種風格咯。咁佢壓軸咧而家推出10間3房1200尺嘅 townhouse， 開價起價咧係1.28 mil 起跳。如果大家咧都想入手一間永久產權喺倫敦一啲靚區嘅屋仔嘅話咧，其實選擇真係唔係咁多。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快啲同我哋聯絡啦。好快介紹一下 London Square。London Square 有其他樓盤嘅 Woolwich 佢有啦，喺市中心會有 Westminster Tower 同埋 Nine Elms 啦，呢兩個咧都係倫敦一區。Nine Elms 嗰棟咧高層有河景嘅，咁就喺倫敦一區嘅位置咧，兩房單位大概1.2 mil 左右啦，120萬英鎊左右。咁 Brook Green 咧就喺 Hammersmith 嗰邊嘅 W6，就喺正聖 Paul Girls 對面。如果大家咧係target 緊聖 Paul Girls 呢一間嘅私校嘅話咧，咁 Brook Green 係一個好嘅選擇咧，就係西倫敦。
咁另外咧喺西南倫敦亦都係嘅重鎮嚟㗎，因為最主要都係一個好靚嘅住宅區啦，有 Wandsworth Common。Wandsworth Common 就冇咁近火車站，我覺得你係要少少行下咁樣，但係咧佢就有啲4層嘅 houses。都有選擇嘅，咁但係價位就會比我哋 Twickenham 咧係會再貴少少。而家我哋講緊咧就係 Twickenham Square 同 Twickenham Green 啦，其實佢兩個 size 係好相似嘅。我而家哋身處咧就係 Twickenham Square，最後咧就係 Kingston 就係 County Hall 啦，咁係啱啱開盤冇耐嘅啫。如果大家都一路 target 住睇緊 Kingston 嘅話，你亦都可以揾我哋咧去同大家傾一傾噶啦。咁我哋首先咧跳翻去 Twickenham Square 呢個部分啦。其實除咗咧係3房屋之外咧，咁仲有1房、2房、3房嘅選擇嘅。1房起價咧就係55萬，2房起價咧係69萬，3房起價咧係89萬，仲有最後一間啦。咁而3房嘅屋仔永久產權咧就會係1.2 秒128萬起嘅。呢一個咧就係我哋 model 嘅位置啦。你會見到中間咧就會有啲 apartment，但係唔高嘅，其實都係得4層嘅啫。中央咧就會有你 courtyard。我哋呢度一捺咧就係全部嘅屋仔嘅選擇啦，你會見到全部都係 garden 向南嘅，全部都有 garden 嘅，亦都唔係細嘅喎，咁所以好正啦。所有嘅3房屋咧都係1200尺左右，3層3房，上高會有 solar panel 啦。前面呢度咧每一間屋都會有一個車位，有 recycling store 同埋 air source heat pump 嘅位置。入到去咧，你見到呢度每一個咧都會有自己嘅露台仔嘅，嗰個迷你露台，全部 garden 向南，陽光充足。Richmond 同 Twickenham 咧，肯定喺倫敦嚟講算係好靚區㗎啦，但係冇一個咧地方係完全完美嘅，所以呢一集咧我都會同大家分享2個，我覺得大家如果係考慮入手 Twickenham Square 買屋仔咧，一啲可能你要考量嘅地方嘅。第一咧就係佢呢度好近咧 Rugby 一個場地嘅，咁所以如果係有活動嘅時候咧，同區係會比較多人。如果住慣喺倫敦嘅話咧，其實你可能都會覺得比較習慣，因為倫敦始終係行城市經濟㗎啦，咁所以其實林林種種報道好多地方咧，倫敦都會比較多咧一啲活動嘅，例如 Wimbledon 啦，喺附近會有 tennis 嘅活動啦。咁如果係 Wembley 嘅話，你會有好多大型嘅演唱會或者係一啲巨型嘅世界級嘅球賽啦。咁如果你係坐落喺譬如富林啊或者 Chelsea 附近，咁你可能睇波嘅人都成日每個禮拜都會有啦。如果你真係非常之接受唔到有任何呢啲類型嘅活動嘅朋友仔咧，我就會建議可能要避一避呢一啲嘅地區啦。第2個大家咧可以注意一下咧，喺考慮入手 Twickenham Square， 我哋後面咧以前咧佢係 Richmond College 嘅位置，所以你見到2個鐘樓底柱。如果大家咧入手呢一個樓盤咧，買呢一度嚟自住嘅話，有另外一個咧可能要考慮嘅，就係你可能會聽到。咁樣其實咧，佢係 under 個 flight path 嘅，因為其實西南倫敦咧有好多都會係 under Heathrow 嘅 flight path， 即係嗰個飛機航線下低。佢唔係真係好近，但係你係會見到 from time to time 嘅。坦白講喺倫敦嘅命中率好高嘅，因為圍住倫敦咧，其實有4個機場，而倫敦裡面亦都有1個 London City Airport， 所以其實你會發現咧，好多地方咧都係 under flight path， 除咗 Twickenham 啦，譬如 Richmond 都係。咁呢度亦都係傳統嘅住宅區嚟嘅，住咗喺度咧，你會見到有好多民居啦，呢條路係直接可以去到火車站啦。其實嘈我就覺得唔係話好嘈，但係你會見到有飛機啦。呢個咧都可以加入大家嘅考慮範圍之內啦。呢一啲屋仔咧，佢絕對係可以步行範圍內去到火車站，火車站去到 Waterloo 或者 Vauxhall， 即係倫敦一區咧，20分鐘就到㗎啦。班次好密啦，同埋站唔多嘅，大部分咧都係3-4個站咧就已經可以到倫敦一區㗎啦。所以咧，如果你要返工返學，其實係 OK 方便嘅。由 Town Centre 同埋火車站行到去間屋嗰度咧，其實就會經過我哋呢條路啦。轉過嚟呢一個位咧，就係一條民居嚟嘅，跟住咧就會到㗎啦。所以沿路上咧都係乾淨企理嘅，行返屋企7分鐘，冇咩奇形怪狀地方，放心放心。行5分鐘就會有間細 Tesco， 而家行緊去火車站，咁前面就會有間 Starbucks 啦。每個星期6咧，佢哋都會有英式嘅 Farmers Market。Twickenham Station 咧都幾繁忙嘅，因為佢太方便啦，去到倫敦市中心。我身後咧其實係有一啲嘅 apartment 啦，仲會有屋仔啦。另外一個發展商 Barclay 咧，佢哋都有一個嘅屋盤嘅，喺好多年前。我哋而家有一間咧係4房屋咧係在售中嘅，即係二手轉售啦。咁開價咧就係150萬左右。如果大家想了解咧呢一個詳情咧，都可以話我哋知啦。咁呢個區咧放盤不多嘅，因為本身你 Richmond 同埋 Twickenham
Twickenham 咧，本身新嘅屋仔根本就唔多啦，而且咧，如果去到 Richmond 或者 Wimbledon 一啲比較靚嘅區咧，譬如好似 Wimbledon Village 咁啦，一間咧可能3-4房屋嘅話咧，已經可以高達咧大概2.5 mil 至到3 mil 英鎊左右㗎啦。咁所以咧 Twickenham 尚算咧係叫做幾抵買嘅。我哋而家講緊嘅呢啲1200尺嘅3房屋仔咧，其實開價咧係大概120萬英鎊左右咁樣嘅價位。咁我哋而家後面呢個位咧就係 car park 嘅位置啦，咁所以好舒服嘅。再上咧就係 Twickenham 嘅火車站㗎啦，帶大家睇下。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踩單車嘅咧？喺倫敦市中心嗰啲單車真係好危險，我自己就唔夠膽。不過喺外倫敦咧，我就幾中意踩單車。咁至於 Twickenham 其實佢係倫敦嘅5區咧，咁你見到咧佢個 cycling parking 都幾多車。其實因為好多啲細路仔啊，或者可能有陣時10分鐘、8分鐘咧都費事行咧，就可以踩單車。踩到嚟呢度嘅話，你都可以泊咗喺度，然之後搭火車啦。行7分鐘就去到 Sainsbury Local。我身後咧就係 Twickenham 火車站 Twickenham Station 啦。你點讀話呢個可唔可以讀多次？Twickenham 係 Richmond 區嘅呢一個位置。咁佢咧火車站都好方便㗎喎。嗱 Twickenham 啦，再過就係 Richmond，跟住 Clapham Junction， 有陣時會加埋 Vauxhall 喺中間 ，ending 就去到倫敦一區 Waterloo 啦。西南倫敦咧係好 popular 嘅 residential area 啦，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哇好遠喎返工，其實唔係。大家知道咧市中心有條地鐵線咧叫做 Waterloo and City Line， 其實咧就係專係俾咧西南倫敦嗰啲嘅朋友仔咧去返工嘅。因為喺呢度，譬如話20分鐘去到 Waterloo 啦 ，Waterloo and City Line 一個站就去到金融城㗎啦。所以其實你如果係做金融嘅工作，譬如 private equity 啊，或者係 Bitcoin 啊嗰啲咧，基本上你住西南倫敦咧，返工點對點咧 ，within 1個鐘咧都會到㗎啦。步行10分鐘就有間大 Waitrose。Twickenham 有一個小缺點咧，就我覺得佢亞洲嘢食係不足唔夠。佢有啲壽司鋪啊或者成，但係對比起譬如話 New Malden 啊或者係 Kingston 嘅話咧，都係唔夠。咁如果我去開呢邊，我就會食呢間心粥嘅泰國嘢食。特別咧推介佢呢一個嗱，你見到佢咧係冇跟飯噶嘛，但係平時我會叫佢跟多個白飯，再跟2個荷包蛋。佢啲荷包蛋咧煎得好正嘅。咁就係呢個 Stir Fry Basil and Chili 呢個咧係非常惹味啦，夠辣啦，夠味道啦。咁加埋個煎蛋，然之後佢裏邊又要溶溶地咧，真係好正。呢個 OK。推介呢一間咧嘅壽司鋪裏邊個格局咧，其實有啲 feel 嘅，即係有少少似日本師傅 feel，但係外面咧個排腸就唔夠新鮮乾淨。咁呢個我其實未試過，我可能下次要試一試。帶大家嚟到咧 Twickenham， 我最中意嘅呢條街叫做 Church Street。如果大家過嚟考察啊，或者喺呢頭住開咧，相信大家都會識呢度噶啦，好英式嘅感覺嚟嘅。呢條街咧，佢係正宗大和、旺中大正啦，好英式啦。咁而且我覺得有一種可以慢活嘅感覺啦。你好多人嘅都唔會覺得佢好嘈。你睇幾得意？呢度有間珍珠奶茶同埋雞蛋仔啦。但係大部分都係英式嘅嘢食嚟嘅。誒，你睇幾舊呢個？好靚啊！意大利餐廳。46磅，呢隻馬騮仔46磅。哇！呢件褸幾好喎，一啲都唔平，76磅喎。我哋而家咧就一個好普通嘅星期四下晝啦，都幾熱鬧其實。雖然唔嘈啦嚇，但係你發現每一間鋪頭咧，其實出面都坐幾台嘅喎。而家都係12點都未到。哇！嗰啲靚咖啡，跟住帶大家去睇泰晤士河河邊。側邊呢度有啲餐廳啦，有間 pub 啦。喺英國呢一啲酒吧咧係好 family oriented 嘅，即係咧好多時你啲小朋友得2-3歲咧都會帶佢去酒吧噶啦。呢個位咧就係泰晤士河啦，對面就係 Rolling Club 啦，好多人撐艇嘅。係咪好舒服啊？我自己都好似放緊假咁樣咯。
我諗 Twickenham 俾到我嘅感覺咧，如果係要同 Richmond 對比，雖然佢係同一個區啦，Richmond 就比較再旅遊區一啲。Twickenham 咧就係 local 嘅 residential 同埋慢活一啲，咁個感覺我會覺得比較休閒啲。如果住嘅話咧，兩個地方都好好嘅，完全唔同價位嘅。因為咧，雖然 Twickenham 同埋 Richmond 喺正隔離啦，房價嚟講係一個 double，咁所以亦都唔可以話完全一樣咁去對比啦。我覺得比較 affordable 啲啦，如果 Twickenham，但係同時你都擁有到佢最靚嗰種英式嘅生活圈啦。佢呢度咧，好似之前咁講啦，佢唔係咁亞洲嘅，對比起我哋附近嘅 Kingston 同埋 New Malden、Sutton 等等，咁但係咧佢就係真係英式嘅生活。咁 Richmond 坦白講，亦都係成個英國咧其中一個最 posh 啦、最 sought after 嘅 residential area 啦。喺呢個區裏面咧有屋仔出售咧，其實根本就唔多，而且咧佢嘅價位亦都係對比 Richmond 或者係 Wimbledon 咧都係相對相宜嘅。如果大家咧一直留意緊西南倫敦，譬如話 Richmond 啦、Twickenham、Wimbledon、New Malden、Kingston 或者係 Sutton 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咧歡迎同我哋聯絡。咁我哋呢邊咧比較上少嘅其實係屋仔，因為二手嘅就會有啲多啦，但係其實好多都係好多過百年嘅老屋啦。如果係新嘅話，其實 Twickenham 呢個算係非常之好嘅推介啦。另外其他地方咧就會有啲 apartment 嘅選擇。咁我哋今日喺西南倫敦 Twickenham 嘅介紹就告一段落，希望大家可以 feel 到呢個地方有幾 chill 啦。See you next time。